橫琴金融島純住宅，無論你係煮飯定係坐客廳呢個位置，還係瞓緊覺或者係沖緊涼，24小時咧都可以睇到澳門嘅一線海景單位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咁無論喺餐廳或者廚房煮緊飯，或者係同朋友三五知己喺呢個客廳呢度飲緊咖啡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睇到成個澳門嘅海景單位。咁跟住我哋鏡頭咧一鏡到底睇晒成個景觀係點樣嘅。瞓喺張床嗰度咧，亦都可以睇晒成個澳門嘅海景單位，可以睇到每一年嘅放煙花嘅景觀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第一時間過嚟現場咧去參觀下啦。